你研究啲嘢真係好奇怪。唔會，我琴日先研究姓氏，我未講啊，姓氏啊，原來李嘉誠個李啊，原來以前咧姓啊，我啱講翻姓啦，俾你撈下先啦。姓就係原來以前啲部落攞嚟分翻開係咪自己人啦，咁防止你近親繁殖啦。咁姓同氏係唔同嘅啊。咁氏係咩咧？氏就係有時啲人會用佢哋嘅官職名嚟做個氏嘅，即係姓同氏喺古代咧係兩樣嘢嚟嘅啊。咁氏就係比較接近我哋依家嘅姓啦，就真係即係譬如你睇呢個九品芝麻官啦，係咪啊？戚秦氏啊、李氏啊呢啲咧，咁其實氏就係有時佢哋會用一啲叫做地方名啦，或者係你嘅官職名啦。林，你知姓林都好撚勁啊，好撚堅！我同你講，姓林係點嚟嘅咧？林姓啊，係呢個華東、華南、東南亞嘅超級大姓啊，最核心、最主流嘅始祖啊，就係商朝嘅比干後裔。比干啊，識唔識啊？七竅玲瓏心個比干啊 ，OK， 佢亦都係咁啊，佢亦都係呢個百家姓入邊故事性最強嘅姓氏之一啦。就係個歷史背景係咩咧？就係呢個商朝末年，紂王就暴虐，咁忠臣比干咧就係商紂王嘅叔父啦。大家睇過《封神榜》都知啦，咁樣官啊拜少師，多次直言進諫啊，勸咗紂王啦。咁紂王就好嬲啦，咁狠心啊劏開佢嘅心，咁啊殺害比干啦。咁當時比干嘅老婆陳氏咁啊已經係懷孕㗎啦。咁為咗躲避呢個追兵咧，就走到去一個叫長林山嘅地方，咁啊喺入邊嘅密林嗰度咧就隱居。咁喺樹林入邊咧就生咗個仔。咁後尾到咗呢個周武王啊滅咗商朝，建立周朝之後啦，就開始揾人去揾翻嗰啲忠臣嘅後人啦。咁就揾到呢位遺姑。咁因為個仔咧就喺呢個山林長林之中出世嘅，咁周武王就賜姓俾佢，就姓林，咁改名做堅，林堅。OK， 咁呢個就係林姓得姓始祖林堅啦。咁後世稱為西河林氏咁樣。咁所以咧，我 check 翻點解我咁中意食丸啊 ？OK， 就因為當初我嘅祖先阿比干就係食咗啲肉丸，仲係火腿丸，你記唔記得？所以我早排突然間我嗰個血脈覺醒啊，上翻澳門揾火腿丸，就係嗰個尋根之旅。最終於明白原來係我中意食丸呢樣嘢咧，係刻咗我 DNA 入邊。我祖先已經係食緊呢個火腿丸嘅啦 ，TVB 嗰陣時，所以冇得怪我啊！點解我一個瘦丸唔瘦硬嘅人？肉丸唔係周文王咩？唔係比干啊嘛？唔係比干個仔變咗肉丸咩？西伯侯咩？我記錯咗啊！比干，係喎，屌你咪錯撚晒！哦，咁算啦，係喎。哦，係喎，比干係臨尾，屌啊！咁我冇原因食丸咯。我琴日仲用呢個理由同我老婆講，叫俾我阿丸添。哦，咁唔怪得我成日冇心啦。我成日冇心裝載，記唔到啲嘢，唉，就係比干啊！幾好，有自信嚟講。比干嘅子孫係弱智 AI 冇講，應該唔關事。林平之虛構啊嘛，係魯振順，係啊，魯振順。頭先聽完你真係戇鳩咗，唉。